什麼 space glory glory shot the ball space glory glory shot space I'm the space good marching on。 Hello，歡迎大家翻嚟熱刺香港 podcast 第9集，我係 Ivan。我呢度等咗好耐喎，17年嘞喎，終於有翻一個唔再係 RD 級啊，唔再係 RD 級，終於有一個正式嘅冠軍，仲要今次份量都真係唔輕喎，唔係一個普通大家都會出副選嘅一個 domestic 級，一個本地嘅足總杯或者聯賽杯，係歐洲第2級嘅聯賽歐霸杯嘅冠軍喎。係啊，哇到呢家都有啲唔敢相信係真係發生咗。即係嗰日睇波都真係都好緊張啦。咁但係贏咗之後個感覺都，喂，原來就係咁嘅感覺，真係好耐冇經歷過呢個感覺。係啦，係啦，咁贏咗固然開心啦。咁但係其實跟住之前咧，喺決賽之前咧，我哋兩個都好忙下喎，因為難得都唔算話非常難得再入決賽啦。因為之前我哋又有入過聯賽杯決賽啊，跟住可能再數翻幾年前有歐聯嘅決賽啊。咁但係因為而家開始咧 broadcast 啊啲直播好盛行咧，我哋都收到唔少邀請咁樣去咗上咗唔少節目喎。咁跟住之前我啦，我哋就收咗阿 KP 微不足道 KP 嘅邀請啦，咁就去咗佢個 channel 度同佢賽前一齊分析下，咁啊傾下咁樣啦。咁然後 Leo 你都收到另外一邊嘅邀請喎，係咪啊？係啊，阿 Keyman 佢哋都喺佢哋 channel 邀請咗我，即係去講兩句啦，都幾好玩嘅。係啊，因為都係一個交流啦，話俾佢哋聽，其實作為一個熱刺球迷個諗法係點樣，其實係對於佢哋嚟講都係好得意，因為始終對於大球會嘅球迷嚟講，熱刺未必係一個好大型嘅群體，有好多 fans。咁但係我哋都有我哋嘅模式，咁捧咗隊波咁耐，咁所以係一個幾好玩嘅經驗嚟嘅。係，同埋都見到個熟悉嘅面孔個 Charles 喎，都好耐冇見過佢。以前成日去Delantis 嘅時候都會見到佢，真係好耐冇見過佢啊。係啊，就係，但係所以就都有同佢哋講話，其實熱刺 fans 即係話本身都冇特別約過嘅，但係一見到就咦係喎，係你會識嘅喎。係啦，係幾得意。冇錯，係啦。咁跟住我哋賽前就係咯，好忙啦。咁就有2個唔同嘅節目錄咗啦。咁跟住睇波嗰日咧，因為我本身就唔喺香港啦，所以就冇辦法 join 任何嘅活動啦。咁我哋嗰邊，因為咧愛丁堡其實蘇格蘭咧都有一啲叫做熱刺球迷嘅群體，我哋叫 Lodge Lomond 啦。咁就唔 exactly 係喺愛丁堡嗰度，即係包咗幾個 surround area 圍住呢個Lodge Lomond 嘅湖嗰邊咁樣嘅幾個城市啦，包括咗 Glasgow 啊、愛丁堡啊咁樣。咁所以咧，佢哋咧就有搞個活動喺 Glasgow 嗰邊咧，就實在太遠啦，因為又要係星期三週中晚咧，我又唔識佢哋，咁所以我都冇特別走出去睇，所以都喺屋企同個仔啊、同老婆一齊睇就算啦。咁你咧？你有冇出去睇啊？我喺屋企睇下，我反而就即係香港都有球迷有搞咗唔同嘅活動，同埋喺酒吧嗰度都有搞活動睇波嘅。咁但係我自己咧就真係嗰次輸完場歐聯之後咧，我自己都唔敢去面對，唔敢去唔敢再出嚟睇啦，硬係驚同樣嘅事情再發生嘅。咁我就坐喺屋企乖乖地咁睇。咁所以都有啲可惜嘅，即係冇得去感受嗰個氣氛。咁但係最緊要贏波啫。咁啊係啊，真係最緊要贏波。好老實，尤其是我哋本身賽前咧，啲風向都係比較傾向曼聯嗰邊，因為始終人哋即係踢開好多，即係以前盛況鼎盛嘅時候，人哋都踢得幾多冠軍啊！入到好多決賽啦，有好多經驗啦，然之後亦都攞過好多冠軍，包括歐聯啊、歐霸又有攞過啦，跟住聯賽啊、本地嘅杯賽，啱啱先攞完2年嘅足總杯咁樣。咁所以其實賽前都好多傾向都係諗住曼聯勝算比較大啲喎。咁但係係咯，好好彩啦，咁就奧普嘅戰術比較成功啦，咁就主力去打防守反擊，咁然後靠貝蘭莊臣
喺一個反擊裏邊有啲幸運成分啦，又唔係反擊嚟嘅一個傳中波咁樣啦，咁啊有啲幸運成分，咁啊斬入去嘅時候，咁啊蘇爾有啲唔好彩啊彈咗佢，彈翻向門前，俾貝蘭莊臣成功伸到一腳挑到個波入網，咁啊奧拿拿又反應唔切，救唔到，咁然後就亦都防守亦都好好啦，咁啊大家都好努力一齊去防守啊，雖然門前都曼聯都好多斬波風聲鶴唳咁樣，咁但係。係咯，成功頂住個龍門，包括羅美魯啊，然後雲達芬亦都有個好經典嘅畫面咁啊，有一個護空門嘅情況啦，咁就直至捱到最後，維加利奧亦都救咗一個近門嘅頭槌，咁就捱到最後補時補多7分鐘8分鐘左右，咁就完場雞終於吹響啦，咁就熱刺成功保住呢個1-0嘅賽果，終於終結咗呢一個17年嘅錦標荒啊！可以再次捧得呢一個都唔係大義杯，呢一個唔係歐聯，不過都捧到一個獎杯啦。咁 Leo 去到終於贏到呢一個比賽啦，喺啱啱吹雞完嘅一下，到底你嘅心情係點樣啊？哇！嗰下真係好激動，嗰下簡直即係啲感受啊浮晒出嚟啊！因為或始終者應該咁講啊，由領先開始啊，即係上半場30幾40分鐘到開始領先，去到下半場一路呢40幾分鐘50幾分鐘，首先你嘅感覺係點啊？落淆底咯，驚到黐線喎！真係手汗都出埋，因為始終下半場即係咧入波之後到下半場其實都俾曼聯撳住嚟打啦，咁有幾下都爭啲輸㗎啦，咁但係都好即係都守得住嘅，咁嗰幾下真係緊張到飛嘅，但係其實成場波你話曼聯係咪好多機會咧？我又覺得唔係嘅，因為嗰場嗰個expected goal 其實熱刺仲高過曼聯添，熱刺好似有一球，曼聯係低過一球嘅，即係可以話其實曼聯攻咗咁多下，其實冇乜真係邊一下係入肉，真係有機會入波咯。咁我覺得都歸功翻阿奧普嗰個打法啦，因為其實呢個戰術其實好多人話嗰場波悶嘅，咁但係如果真係睇深一層咧，我反而覺得一個好戰術性嘅一場比賽嚟嘅，同埋紀律性，因為佢成場波佢唔同嘅時段其實有唔同嘅打法嘅。一開波嘅時候會想上前逼搶翻啦，希望可以做多啲攻勢啦。咁同埋同以前唔同，以前係好中意猜到去好穩陣去射波或者先係傳中或者係攻門嘅。咁但係嗰一場見到其實喺三甲線嗰陣已經好多傳中啦，因為我相信奧普都有研究過，就係知道奧拿拿或者係曼聯嘅後防其實係唔擅長對呢啲高波啊，或者應對呢啲攻勢嘅。咁所以見到阿賓頓莊臣入球，其實雖然好似好符碌咁樣，但係其實就係踢個波埋去，其實佢哋曼聯自己都會有失誤，會令到佢哋失波噶啦。咁因為其實之前有數據講過，曼聯喺歐霸杯嘅失球其實係僅次於杜基波蘭特嘅啫，即係都係失波好勁嘅。咁佢哋之前都靠好多反擊反擊翻對手啦。咁但係其實佢哋防守冇想像中強嘅啫。咁所以我覺得佢呢個戰術其實係成功嘅。入咗一球之後就死守，而死守嗰個方面亦都唔係話真係。以前嗰啲好典型嘅901戰術，而係真係好有層次咁樣，由翼嗰度開始啦，佢用翼同埋閘一齊守住曼聯嘅傳中啦，咁所以曼聯嘅傳中唔係話真係好容易咁樣可以斬到喺啲好有威脅嘅地方，跟住兩隻中堅鬥到後啦，咁其實基本上如果鬥到好後，唔係好似以前咁高位嘅話咧，羅美路同埋雲達芬都穩陣嘅。咁最後10分鐘仲要換埋阿丹素入嚟，咁更加係高波阿丹素都幫手頂唔少嘅。咁其實成個後防陣容，你話會雖然曼聯攻勢好多好驚，咁但係其實冇乜漏洞嘅，基本上係除咗卡利奧自己有個失誤，阿雲達芬幫佢換咗球空門之外，其實我都唔覺得曼聯有咩攻勢係真係好大機會入到波。咁所以係咯，我諗除咗嗰一球之外，仲有一下係般奴費蘭迪斯啊，有一下突然之間走得好空咧，兩個中堅冇 mark 佢攝咗入嚟，跟住柏好似係博羅嗰邊啊嘛，跟住就 mark 得唔夠貼，跟住俾佢頂到一球，咁啊好彩嗰球佢自己頂咩咗，完全唔中籠咯，嗰球真係空晒啊，好驚啊！但係嗰球都唔易頂，我反而另一個比較大嘅機會係加拿草真係扭到入嚟，所以雖然曼聯
或者曼聯啲球迷話加拿曹渣，但係其實我又覺得嗰場反而換咗加拿曹係有啲威脅嘅。嗯，你話阿馬達係咪真係好幫到件事咧？其實佢除咗可以一開波半係咯，十幾分個鐘有一鐘之後，係球，啊係咯，係啊有一球機會之後，或者係嗰陣可以扭到烏道士一兩次之後，其實後邊烏道士都抹到佢好實，完全嗯，都冇機會可以有攻門或者傳中。咁所冇錯，以所以我覺得加拿曹係幫到手嘅。佢射嗰球其實阿維卡利奧係搞得靚，地波即係中腰波啦，咁樣去掃埋嚟。嗯，其實真係我嗰球我都驚，即係有機會會失波。咁但係 other than that，其實基本上曼聯啲攻勢都真係唔係話好入肉。咁當然啦，曼聯今年嗰個能力真係你話熱刺要死守佢哋守到，其實都唔難嘅。咁但係亦嗯，都可以見到呢場波成隊波嘅心態同埋曼聯佢哋嘅心態都好明顯有分別啦。即係一開波出到嚟已經話咗俾人聽，今場係要贏波㗎啦。咁冇呢錯，個心態係熱刺我睇咗咁多場決賽係好少有呢個心態，一開波第一分鐘去到最後一分鐘都咁有集中力，而嗯，同時咁有決心去贏呢場波咯。咁所以奧普喺呢一方面真係做得好好嘅，因為賽前都有講話，其實奧普已經即係整咗段片話俾球員聽，哦其實你係為屋企人而去比賽嘅，同埋為球迷嘅，跟住好似話好多球員都打咗啲強心針出到去，真係好似好似食咗藥咁啊，個個都衝得好行啊。咁所以我覺得奧普喺呢個鼓勵球員方面真係有佢嘅能力喺度。我唔知啊，對呢一招其實我有啲保留，因為如果大家有印象咧，其實2年前定3年前咧，紐卡素入去聯賽杯決賽嘅時候咧，都用過同一招嘅。咁跟住咧然後因為今次啱啱紐卡素又再試入聯賽杯啊嘛，跟住有人就攞翻出嚟講嘛，因為咧就係當年咧佢哋又係整咗啲類似嘅片段，咁啊係即係我諗係何為啦，或者佢條 team 啦，咁佢就揾咗好多球員嘅家人啊，去一齊錄條片，主要整合咗條片，咁啊又係做啲類似嘅嘢，即係整條片同啲球員講，想激勵佢哋話啊，你哋係為咗你哋屋企人而戰，為咗球迷而戰，為咗成個城市而戰啊，blah blah blah 咁樣，類似咁樣嘅嘢。係我記得嗰陣時記者報道咧，直頭係話感動到喊晒嘅啲球員，好感動，好感動。跟住喊完之後咧，就跟住就反而集中唔到踢嗰場比賽，就腳軟啦。係啊，反而就因為咁樣輸，所以其實我就有啲保留咧對呢招，可能真係要睇啲球員本身會唔會好容易太過感動，然之後感動到喊到踢唔到啊，定係點樣？係啦，即係係啦，要權衡翻咯成樣嘢，係啊。不過睇咁得出嗯即係有幾位球員，我覺得特別要點名讚嘅。嗯哼阿賓坦古啦，比數馬啦，咁樣其實佢哋係今年唔係話特別表現好嘅啫。咁但係睇得出嗯即係喺歐霸杯由8強開始，佢哋出嚟踢真係比起季初佢哋係踢得好唔同個狀態，特別係冇錯，比數馬，比我覺得數碼啦，即係係啊，都有8成佢以前嘅表現咧。咁當然啦，今年我哋嗯都鬧佢吸完笑起之後，其實踢唔翻個表現啦。咁但係其嗯實你見到嗰場佢都真係守得好硬淨。咁賓坦古我覺得更加好添，因為佢自從俾阿卡殊踢完傷完之後，其實我覺得佢一直都表現唔翻以前喺阿干地麾下嗰陣嘅表現力嘅。即係佢嗰陣同阿虛爾堡真係統治咗，即係兩個人都可以統治咗個中場。咁但係呢家佢，我覺得開始有翻少少嗰陣嘅 coverage，因為我就算最後一場我哋輸4-1，但係其實見到佢上半場佢真係幫手執咗好多 second ball，即係控制住個戰局，其實係控制得幾好嘅。係佢俾人換走咗之後，真係開嗯始大家有攰啦，開始散啦，先輸4-1嘅啫。係啊。咁比較可所以呢惜啦，因為家都佢始終有即係係啊。幾個大傷患，比如係啊，俾人踢斷腳啊，然之後又成日撞到個頭2次有呢個係啊 concussion 腦震盪咁樣，係啊，咁就真係希望佢可以 pick up 翻個狀態，佢絕對係一個非常好嘅球員啦，我認同。我真係幾中意佢嘅，其實，所以佢嗯呢家都好似話球會想幫佢續約啦。咁我覺得佢值得嗯續約嘅，同埋我覺得佢真係值得喺球隊度真係再踢耐啲嗯嘅。因為好多球迷都覺得中場係我哋今年比較弱嘅地方。咁但係嗯你睇翻其實賓坦古加麥迪臣加巴爾法，其實都將會係我哋
即係好重要嘅中場線㗎咋。咁但係當然啦，輪換啊，或者即係打埋出年打歐冠杯，其實多好多比賽。我哋呢家嘅板凳深度絕對唔夠啦。咁但係我覺得即係賓坦古值絕對值得留低咯。我真係幾中意佢。哦，係啦，補充翻少少，佢唔係準備續約，球會係準備trigger 嗰個 extension 啦，因為佢個本身個係啊，本身佢個合約係有個嗰啲叫做延續條款啊，所以佢係應該係準孫興慜咁係啊，係啦，只不過係佢未完約，只係差唔多完約，然後佢又可以再唔知續，佢呢個好似長啲嘅，好似可以係 extend 2年嘅，係啊。總之留佢啦，我覺得唔好賣佢。冇錯，係啦，好扯得有啲遠添。咁係啦，完咗90分鐘啦，好緊張，好緊張。咁終於去到吹呢個哨子聲一響啦。咁你嗰刻嘅感覺係點啊？嗰下就好感動啦，因為Uh-huh. 哇，真係等咗咁耐，終於贏到，完全係嗰下係哇，真係激動到好犀利，我覺得。完全係唔係言語可以感受到，因為又唔係一開波我哋覺得自己好大機會贏，真係打定輸數啊本身都。咁但係咁樣都可以贏到，哇！真係好興奮啦。咁跟住係咁 J 嗰啲比賽精華啊、訪問啊各方面啊，真係睇咗幾日。係啊，無論官方 media 都好，佢都係咁出啲比賽 content，去到尋日都仲出緊。冇辦法㗎啦，即係咁難得贏到呢場比賽，有排講嘅。係啊，我自己就因為喺屋企睇啦，本身大仔咧 Klaus 咧，佢都有同我睇嘅上半場，但係去到下半場，因為都係嗰啲瞓覺時間啦，佢又頂唔住，跟住佢就話要翻去瞓覺，叫我聽朝講翻比數俾佢聽啦。咁跟住就係啦，我細嗰個小朋友都瞓咗，跟住我老婆就陪我出嚟睇咁樣啦。咁我哋就兩個喺度睇，咁啊成程咧我就。即係如果平時咧，咁我通常攤喺個 sofa 度一路玩電話一路睇嘅，因為都冇乜嘢好睇嘛，成季通常都好難專心去睇，通常都係一路玩下電話一路睇嘅，即係得閒就望下聽下聲咁樣啦。咁但係咧今場咧就真係好緊張，好緊張，成個人咧咁啊喺個 sofa 度坐喺度，烏住個身，托住個頭，咁啊遮住自己塊面半隻眼咁樣喺度一路睇一路睇。咁就係啦，因為始終你雖然話曼聯唔係有好多攻勢，但係其實佢哋長時間都攞住個波咧，咁啊始終都係有啲擔心嘅。人哋攞住個波去攻你嘅時候，咁啊成程都好緊張啦。尤其是每次無論係佢右路阿馬德啊，或者係Masraoui 啊，或者係加拿祖嗰邊斬個波入嚟，每斬一下都驚嘅，每一下都驚。始終雖然話佢哋無論海倫又好啊，般奴費蘭迪斯啊，或者因為佢其實未去到最後一刻，佢都未擺啊。麥佳亞上嚟前鋒咁樣去定波嘛，其實本身佢哋個威脅就唔算大，佢哋斬入嚟，因為始終前面佢哋冇一個好擅長頂頭錘嘅前鋒啊，或者係攻中咁樣嘅人選。咁但係始終你知我哋自己今年都已經有好多嘅中堅失誤啊，所以其實我哋每次走嚟我都好驚，唔好拜託頂走個波啊，唔好漏啊，唔好出線，唔好派膠咁樣。咁但係即係慶幸啦，每次都擋得到啦，抵擋得到啦。咁尤其是去到係。尤其是去到90分鐘之後就越嚟越緊張啦，個人因為差唔多啦，吹雞未啊？一路就望住個馬錶咁樣，吹雞未啊？吹雞未啊？咁樣，咁啊嗰下個心情就開始好忐忑啊，就好驚啦，一路就好驚，尤其是去到臨尾嗰下角球，咁就卡斯米魯同埋即係阿根廷仔。係啊，加拿曹係啦，咪有下兩個一齊準備倒掛嘅嗰下，驚我賴屎啊！仲要見到佢網喐咗下咁樣喎，咁好彩啦，咁我踢唔中籠，踢咗落去個網側咁樣，見到佢冇慶祝，嗰下未知咩事嘅，見到個網喐咗好驚，但係跟住見到佢冇慶祝，我就知OK，應該係踢咗落網側就冇事，係啦，咁因為嗰陣時都差唔多去到，好似我諗本身係補時補。5分鐘定7分鐘啊，跟住嗰下超咗時1分鐘到㗎啦，係啦，咁就應該諗穩陣啦，嗱踢埋個龍門球出去，咁就 OK 啦。咁跟住之後都依然都仲係好緊張，交望住咁樣等緊吹雞尾啦。咁然之後去到吹雞嗰一刻咧，未識得捱嘅，
未識得反應，即係冇話歡呼啊嗰啲，都仲係嗰下有少少愕然吓，完咗啦，真係贏咗啦，真係贏咗啦！嗰下有啲唔敢相信嘅感覺，你明唔明啊？搞咁耐吓，乜我哋都可以贏到冠軍嘅咩？真係會有咁嘅感覺啊！我唔係講笑。跟住嗰下，跟住之後慢慢開始就，跟住之後慢慢開始，我自己都估唔到自己，我都係開始喊啊喺度。我都有。跟住即係啦，即係唔係嗰種喊到啤啤聲嘅，即係開始慢慢個眼濕啦，然後跌，即係眼淚跌落嚟嗰種嘅感覺咯。即係尤其是即係首先我唔係已經由08年開始捧啦，我未嘗試過睇熱刺係可以捧到冠軍呢一個滋味嘅。我嗰陣時係開始大概，我未睇啊，我大概我係巴爾踢國米，即係對國米爆起嗰陣時之後開始睇嘅，因為我就係開始睇到佢精華，我留意到熱刺咁樣。咁跟住之後咧，一路從來都未試過冠軍啦。咁尤其是即係首先唔係啊，終於攞到冠軍啦。然之後，我覺得對我嚟講最深刻係即係，尤其是特別呢幾年，即係點講咧？由普捷天奴開始咧，我自己個心態就係我哋而家終於都叫做一隊有競爭力嘅隊伍，都未或者係一個隊強隊，即係有一隊競爭力嘅隊伍係可以衝擊冠軍，有機會同啲強隊去一齊爭下，例如可以入到唔同嘅決賽啊，聯賽每年都會可以去到爭呢個前4嘅席位啊，以及有2年都可以爭下冠軍咁樣啦，真係有機會。咁一路都只係去到嗰個有機會去同強隊競爭，咁但係之後換走咗佢之後，就球隊成績就一落千丈啦。咁我經歷過好多唔同嘅領隊，包括摩連奴啊、干地啊，跟住仲有而家教緊森林嗰個係啦，紐奴啦，係啦，咁跟住直至到而家嘅奧普啦，咁一路其實熱刺嘅成績都係有啲反反覆覆，又唔係咁好，跟住又俾翻少少希望你，跟住又踢到唔係咁好，尤其是跟住今季啦，聯賽直頭踢到成隻屎咁樣啦。咁但係跟住，咦？今次真係爭到咯喎，跟住就嗰個感覺又最同埋最特別俾我嘅感覺就係，因為我哋唔係 keep 住一路都有機會爭啊，而係突然之間踢到好沉好差。真係成隊波踢到劈石屎咁樣，唔係講笑，絕對冇誇張咁形容。但係跟住係啦，但係跟住終於贏到嗰下，即係最感動個位就係唔係因為隔咗咁多年而捧冠，而係成隊波經歷咗好多嘢，然之後成隊波球隊都換晒人啦，包括即係可能呢近10年最 signature 嘅哈利簡尼都離開咗啦。跟住有好多唔同有機會留喺度嘅青訓產品，包括榮斯尤其是榮斯走我都有啲咁做，因為覺得佢係有機會可以踢到一段時間啦。跟住可能再前啲嘅一啲青訓嘅代表，可能係Ryan Mason 啊，同埋賓特納啊呢啲，即係一代一攞杯喎。係啊，都睇佢好開心。咁係啦，即係你見到我哋其實可能有一陣嘅 signature 嘅青訓球員。都冇攞唔到啦，然之後可能其實以前我哋話係最強嘅一隊隊伍，即係包括嗰陣時入歐聯嗰陣時，可以話係近代最強嘅熱刺啦。無論前中後都好，都有好多好 top 嘅代表都攞唔到，但係反而去到今年攞到，即係就會覺得成隊熱刺係經歷咗好多嘢，好多變遷。咁跟住係啦，跟住去到呢一季，終於攞到啦，所以嗰種感覺係嗰一下就真係我會覺得係點解會喊咯，唔係開心，即係喊，真係喊咗出嚟咁樣，咁就係啦，咁就維持咗幾分鐘先冷靜到落嚟啊，跟住我老婆仲勁衰，特登偷偷地拍一片，係啊，係啊，勁賤格，跟住之後係啦，咁樣啦，咁跟住終於冷靜翻落嚟，咁啊開始要出翻 pose 啊，做翻嘢咁樣，但係嗰陣時已經你同連仔已經做咗啦，咁所以好彩我就唔使做啦。係啦，咁係啦，呢個就係我嘅感覺啦。嗰下啱啱吹完計之後，其實今年真係冇諗過可以攞到冠軍，因為今年即係本身聯賽表現都差啦。杯賽你話睇得好唔好咧？係穩定嘅，咁但係亦都唔係話好到話真係覺得哇，今年好有機會可以攞冠軍。完全由季初去到我諗入4強嗰陣都冇諗過有攞到冠軍，因為以前可能我哋覺得有希望嘅時候，隊波真係踢得好。今年
真係冇以前表現咁好，但係我覺得有啲嘢整定嘅，即係由上年啊孫興文係啊，對曼城炒咗侯丹都，搞到我哋要踢歐霸，但係係，有借呢個機會可以攞到個冠軍，其實好多嘢都係累積翻嚟嘅。你話成個今年踢得好唔好咧？一啲都唔好，一啲都但係就冇。係正正係呢個唔好，令到對手都冇路捉。咁當然啦，我哋都捉唔到曼聯路啦，因為佢哋都踢得差。咁但係而個成個比賽，我覺得有一個好大嘅分野就係曼聯都繼續用佢嗰一套嚟去踢呢個決賽。咁但係我哋係用另一個做法，完全係我哋聯賽唔會見到嘅打法嚟去踢呢場決賽，就係爭呢一樣嘢令到成個結局唔同咗咯。嗯哼，咁所以係啊，我覺得好多嘢都累積翻嚟㗎。咁你馬後炮講都係㗎啦。可能阿奧普一直咁樣去做，就係為咗場決賽咁去做嗯哼，嘅。咁呢啲點即係 winner，你就點講都係啱㗎啦。係啊，冇錯。咁但係你睇下曼亦都聯嗰邊而家一落千丈，一沉百踩咁樣。如係啊，果係我哋對馬來西輸咗就亞明星隊都係啊，輸。係啊。如果係我哋嘅情況咧，咁啊賴晒嘢㗎而家。咁但係個事實又真係見到即係你見到歐霸杯嘅比賽，就算對法蘭克福又好啦，對杜基波蘭特又好啦，都唔係平時我哋見到嘅打法，咁係好事嚟嘅。咁但係嗯哼，用呢個方法可唔可以繼續喺聯賽攞到成績咧？或者啲球迷係咪中意睇咧？呢個就反而係我哋要睇下嘅後話咯。因為嗯哼，今年好開心完結咗啦，咁其實出年嘅聯賽好快就開始啦。依家各隊對手都已經話要招兵買馬啦，咁係啊，我哋如果唔盡快可以，呢家連決定啊奧普仲唔仲留隊都好似仲未有一個定案。咁其實對於我哋出年哇咁多比賽，又要打有兩個額外嘅杯，嗯哼，超霸杯同埋有一個同南美洲嘅嗯哼。冠軍定唔知咩嘅比賽，咁樣呢啲都係一啲額外比賽咁樣。咁我哋可但係唔可都好似以？係兩場啫，兩個杯賽都係一場過㗎嘛，係咪啊？都唔會話有係啊，啲咩四一場過，強八強啊，係一場過，咯。嗯哼，一場過。咁但係你嗰段時間，即係你多咗比賽壓力，你要打歐聯，其實你個隊波點樣去改善真係好重要咯。嗯哼，因為你今年咁嘅陣容或者咁嘅狀態，我自己都覺得，如果繼續出年都係咁樣嘅話，就真係我覺得會賴嘢啊。嗯哼。喂，去到講下一季之前，俾我分享多少少先，因為其實完咗場波之後咧，我都參與咗一個球會嘅活動啦。咁啊，因為雖然我冇辦法飛咗去西班牙啦，咁但係我就飛咗落去倫敦咧。咁啊喺星期五嗰日咧，咁啊參加咗呢個勝利巡遊嘅，其實咁我等我呢個正，分享少，係啊，等我分享少少先啦。咁首先嗯嗰日咧咁我首先飛因為我喺愛丁堡啊嘛，咁我冇搭火車，我搭飛機飛咗落去 Luton，咁再過去。咁然後咧，首先本身班機已經 delay 咗遲咗啦，咁唔緊要啦，咁飛到去都係遲咗可能半個鐘一個鐘左右。咁跟住咧去到嗰邊咧，我想講咧，可能如果香港嘅球迷未必咁熟悉，咁但係可能英國嘅球迷咧就會知道咧 Stansted 咧嗰個機場咧，咁佢就會有一架火車咧可以直達出翻去市中心，但係之前 Luton 係冇嘅，咁啊一路都要熬巴士。咁跟住我就發現原來咧，佢而家終於有個新嘢喎，咁佢有架類似輕鐵嘅咧，搭去一附近叫 Luton Gateway 嘅地方啦，咁可以俾你嗯再搭火車出翻去市中心咧，咁啊快好多，因為之前咧。喺 Luton 嗰邊咧，成日都要搭嗰啲 National Express 啊，或者 Flexi Bus 啊，出翻去市中心咧。咁嗰啲公路咧就例塞嘅，因為都係啲主要幹道咁樣咧。通常咧，佢話就話預計一個鐘頭至個半鐘咧，但係你永遠都係坐兩個鐘先出到去。咁啊，好好彩，而家去多個鐵路咧，咁就同 Stansted 嗰邊差唔多咧。我諗30-40分鐘就已經出到去，咁啊快好多，方嗯便好多。咁然之後咧，咁就喺 Luton Airport 嗰度咧，咁我單火車啊。咁啱咧就撞到一個啱啱喺畢爾包翻嚟嘅球迷，咁大家傾咗兩句，佢又分享咗啦。咁跟住我就同佢講話，好慘啊！我老婆唔俾批文我，搞到我冇得飛啊！咁樣喺度講笑咁樣講啦。咁跟住之後咧，咁講完最後咧，咁啊佢超級好人喺個袋度咧攞條頸巾出嚟攬住我條頸，咁樣就話送俾我咁樣。咁啊係一條。係啊，佢喺當地買嘅一條比賽，即係寫住係啊，熱刺對曼聯咁啊，喺畢爾包咁樣嘅一條歐霸頸巾咁樣送咗俾我，咁啊超好人，咁啊開心喎。係啊超開心啦！即係本身已經撞到球迷分享已經好開心，跟住佢又送嘢俾我，勁開心咁樣啦。係咯。係啊，咁跟住之後去落到去之後咧，因為本身我老婆咧就
就早啲搭個飛機落嚟，唔係搭個貨車落嚟先嘅。咁我首先去 meet up 佢哋啦，咁啊同埋兩個小朋友咁啊一齊過去啦。咁我過去嘅時候都唔早㗎啦，嗰陣時大概係下晝2點零3點嘅時間，我開始搭車入去啦。咁因為佢本係身個遊行咧就未開始嘅，架巴士正式開始咧就5點半先開始行。咁但係咧本身熱市嗰邊咧，佢哋喺個 main stage 嗰度咧就已經係3點開始就會有啲名宿不停上嚟啊。咁啊又有佢本身 Express TV 啊嗰幾位員工咁啊喺度大熱下氣氛，又做下 Q&A 同觀眾玩下咁樣啦。咁啊其實係一路3點開始已經有活動啦。咁然後我去到嘅時候咧，其實已經逼爆晒啦。我坐 Overground 過去，咁啊喺呢個威克lin個站度落，因為喺球場隔離行過5分鐘嘅啫正常。咁但係已經塞爆晒啊，完全逼唔到入去。咁一開頭我本身都嘗試想逼入去裡面啲，因為我都我哋本身有幾個香港朋友已經入咗去啦，咁我嘗試想揾佢哋，但係都冇辦法，因為真係太逼太多人啦。咁我自己本身帶住一個1歲，再加一個5歲嘅小朋友，咁我都完全逼唔到去。咁然後咧，咁就可能係附近本身已經一啲窄巷，即係會遊行路線經過嘅位咧，咁我哋就留咗喺嗰度算啦，比較寬敞，因為嗰邊少啲人。但係 main stage 嗰邊就已經完全爆晒，完全逼唔到落去。咁我諗去到嘅時候大概3點半4點左右啦，咁已經好多人啦。咁就大家一路等啦，因為未有嘢做啊嘛。咁嗰個位好就好在咧，佢有個大電視大銀幕，咁啊一路都播下周圍嘅情況啊，然之後又播翻之前啲比賽片段，咁啊 keep 住個氣氛都唔錯啦。咁然後其實咧嗰段時間咧，啲球迷唔止係地下啦，咁倫敦啲屋唔係好高嘅啫嘛，3、4層，咁啲人已經爬水管爬咗上去天台啊，咁樣即係係啊，側邊咧已經。即係啲天台又坐滿晒人啦，又有人擒咗上去啲紅綠燈個頂上面咁樣啊，咁啊總之好誇張，好誇張咁樣。咁但係即係大家都係即係熱情去玩嘅，而唔係造成一啲喧嘩啊咁樣去滋擾咁樣嘅。咁所以成個氣氛都好好。咁其實一路大家由嗰段時間開始已經不停咁樣喺度唱唔同嘅 chain 啊，喺度唱歌啊、玩啊咁樣啊。冇停過2個幾3個鐘頭，個氣氛係超級好。咁然後當架巴士去到經過嘅時候，咁啊更加犀利啦。咁啊個個舉高晒手，攞起個電話出嚟，咁啊影相啊，跟住就喺度不停咁樣歡呼啦，為個隊伍。咁雖然你覺得可能好戇居，因為架巴士經過咧，佢哋又冇停低啊。其實可能得分零鐘嘅時間，咁但係我覺得成個經驗係好開心，好玩嘅。咁啊，大家你見到係成個 community 啦，包括可能係真係，就算有啲住喺度嘅人啊，你會見到佢哋開咗窗啊，有啲細路啦，咁啊一齊擔個頭出嚟望下，然之後咧可能啲人唱歌嘅時候咧就會一齊唱咁樣，好得意，好融洽啊！成個畫面，成個情景，咁啊冇人投訴啊，或掉水彈啊，喺度鬧啊嗰啲冇啲咁嘅情況嘅。咁啊只係唯一可能唔係咁好就係因為太逼夾啊，所以啲人有啲人逼得滯想出嚟啊，又比較難出啊，咁啊有啲情況會猛整啲咯。咁啊嗰啲情況就比較少數嘅，但係成個我覺得 overall 成個勝利巡遊咧，個氣氛係超級好，好開心嘅。咁然後都有新聞報道咧。成個勝利巡遊都有成225萬，唔係，sorry，22.5萬啊，即係225K，係啊，即係22.5萬人參加，咁都係一個咁犀利，係啊，好多人嘅城市，即係你諗下球場 capacity 嘅3至4倍喎，係啊，所以都真係好多人一齊參加成個市區。咁係啦，呢個就係成個勝利巡遊分享啦。咁順帶一提，咁啊隔咗幾日利物浦嗰邊就有個非常不幸嘅事件發生咗啦。咁就希望受傷嘅球迷就冇事啦，可以早日出院啦。係冇錯。係啦，咁呢個就係我成個勝利巡遊嘅分享啦。咁係啦，固然今季完咗啦，贏咗啦。咁然後熱刺球迷成日掛喺嘴邊嘅，希望球會可以贏個錦標啦，終於贏咗咯喎！咁下一季我哋應該要有啲咩期望啊？已經贏咗咯喎，我哋仲可以有啲咩期望？有啲咩要求啊？應該係呢個真係突然間幸福來得太突然，就好似會唔會繼續咧，定係點樣咧？因為始終
實球迷真係都想球隊攞冠軍嘅，咁但係我哋亦都唔係話隊波唔攞冠軍就唔會繼續捧佢哋嘅，咁但係起碼要見到隊波有表現咯，我覺得。嗯哼，即係係啊，當然啦，你攞到應該攞嘅冠軍就呢個一定要啦。咁但係好似今年咁聯賽咁嘅表現成績真係絕對唔合格㗎啦。咁出年會唔會可以踢絕對係，好啲？嗯我覺得呢個係個重點，點樣改善翻？即係譬如上翻去頭四，跟住杯賽我哋可以發揮得好啲，睇下會唔會可以都攞下聯賽杯啊、足總杯啊咁樣嗰啲。嗯哼，咁當然啦，好簡單咁講，喂，其實如果出年我哋好彩啲8月升升定定嘅，隨時都已經再袋到個杯㗎啦。係啊，咁係啊，咁所以出年攞唔攞到杯呢樣嘢就我覺得可以擺埋一邊，但係隊波真係要生性咯，即係唔好係啊。可以嗰個聯賽嘅表現真係唔可以再好似今年咁。冇錯，我都覺得首先第一樣嘢對波都係啦，講咗好多年啦，都仲係重整緊，但係我都覺得繼續其實都係要重整嘅，因為本身我哋今季睇其實條中場線就真係好弱、好弱、好弱，尤其是我哋而家成日攞出嚟做正選，賓坦古佢本身狀態未到最好啦，咁我相信但係佢可以踢得更加好嘅，咁但係比數馬啊或者沙亞誒。到底得唔得呢？我到而家都係有啲保留對呢兩個球員，咁係咪要換呢？唔知道。咁然後你話係啦，Lucas Bergvall 啊，同埋 Archie Gray 呢啲係嘅，佢哋都係有潛力嘅好球員。咁但係咪你話係咪下一季已經可以即刻潛出嚟繼續用呢？可能 Lucas 得咯，但係 Archie 你見可能本身佢今季咧成日踢好多唔同嘅位置咧，你見季尾幾場聯賽啲攝時間擺翻去中場咧。佢自己都係有啲進退失據嘅，所以我覺得都係要俾啲時間佢浸啦，同埋要俾一個長期嘅一個發展計劃佢。到底你真係以後係踢中堅啦、右閘啊，定係踢中場咧？咁啊，然後根據住呢樣嘢去 build up 翻佢個人咁樣咯。我就覺得，因為佢仲係好後生啊，18歲，呢啲發展空間、發展時間咧，我覺得擺佢去唔同位置。去俾佢摸索下，攞多啲經驗係好事嚟嘅。但係就盡量唔好話一季，可能你踢咗一段時間中堅，你又擺翻佢去中場，咁就令到佢成個感覺會好唔同啦，好難踢得好啊。因為你話可能去到啲詹士米拿級數30幾歲老油條，咁佢踢咗10幾20年頂級聯賽，咁佢梗係識踢啦。但係 Archie 佢仲係一個僆仔嚟啫，今季先係第一季踢英超啫嘛，咁所以咁樣掉佢法，我就覺得。佢踢得差係合理嘅事咯，咁我覺得，但係佢係絕對一個有潛力、值得培養嘅球員嚟嘅，咁就係啊，俾一個好好嘅 development plan 去 build up 下咯。你始終18歲都係一個球員，點樣去成長一段好重要嘅階段。今年用咗好多佢嘅時間嚟蹬腳踢中堅啦，咁但係其實大家睇翻啲數據，其實就算上年去踢列斯聯，佢大部分時間都係踢右後衞。咁佢會唔會係一個中場嘅材料咧？其實真係唔知。咁當然我覺得嚟緊嘅季前訓練好重要啦，因為即係都要幫佢揾咗個定位，中場又好，右閘又好，中堅又好，其實真係要開始要決定佢要點樣去發展㗎啦。因為對於佢嚟講，即係佢係一個好有潛質嘅球員嚟嘅，即係佢唔係啲好魯莽嘅球員啦。即係佢18歲仔啫，你調翻轉睇。熱刺好多18歲出嚟嘅青年軍都冇去咁表現到佢嘅成熟度咯，咁所以佢絕對有潛質可以更上一層樓嘅，咁但係真係要開始睇下點樣好好用佢啦，即係佢孭住40 mil 呢個包袱，佢今年你話佢合唔合格咧？我覺得表現上就唔合格㗎啦，咁但係以佢嘅幫手可以即係出到咁多場，而佢出到場佢都真係盡力做好佢要做嘅嘢嘅。咁我又覺得即係都算係咁啦，以一個18歲嘅年青球員嚟講，咁但係出年就唔係好，即係唔係出到嚟蹬腳就算咯。對於佢嘅 expectation，冇錯。咁我自己對球隊嘅期望就係啦，好似頭先咁講啦，重整啦。然後我都唔敢奢望話要贏咩冠軍嗰啲啊，咁因為下年尤其是我哋個歐洲杯賽又跳咗一級上去歐聯，咁就我唔敢奢望啦呢啲，咁啊聯賽歐聯就希望可以入到前4前5，咁啊希望係啦，希望嚟緊下年，因為
大家個歐冠嘅係數都幾高，因為本身係歐霸就兩隊英超嘅球隊都入到去 final 啦。咁然之後啱啱歐協杯尋晚車路士又贏咗。咁雖然歐聯兩隊決賽都唔係英格蘭嘅波，咁但係阿仙奴都好似踢到四強淘汰出局。咁維拉都踢到八強㗎嘛。咁所以我諗下年個係數都幾高，應該都有機會可以繼續有五隊可以踢歐聯嘅。咁所以目標希望可以保持有歐聯踢啦，入到前四前五啦。咁啊歐聯我就唔敢諗啦，晉級到16強就收貨㗎啦。咁然後同埋係啦，希望杯賽就真係要睇下到時兩邊戰線咩情況先再諗。我唔敢奢望話下年要求即刻再攞多個冠軍啦。咁啊係啦，咁啊最緊要重整同埋保持競爭力先啦，下一季。因為始終你，尤其是你今季聯賽睇到咁樣，你都唔敢有啲咩期望啊！真係。係，但係我覺得係即係要盡早決定啊，奧普係咪真係留隊咯？因為始終依家都6月啦，其實話就話佢哋要放暑假，但係其實好多嘢都開始積極咁籌備㗎啦。即係啊，係我見冇錯。利物浦又好，曼城又好，曼聯又好，佢哋都係啊，蠢蠢欲動，真係好多球員上埋去補充能力㗎啦。咁都當我哋唔止蠢蠢欲動啦！你諗下，利物浦已經叫簽咗兩個啦，費林邦同埋域斯喺呢個利華古遜嘅域斯，呢兩個都已經接近係分雕咁滯。咁然之後，曼聯又簽咗阿古華啦喺狼隊嗰度。曼城而家暫時未有動作，咁但係跟住阿仙奴都簽咗一個中場，好似係叫蘇唔知咩鬼，我都唔係好識。好似蘇亞文迪係係啊，喺呢個皇家蘇斯達嗰邊蘇斯達簽翻嚟，係啊係啊。係啊，所咁所以你以我哋真見其他強係隊都已經有動作，咁係啦，希望我哋盡快啦。咁係啦，首先決定咗奧普留唔留隊啊。我自己本人就偏向想佢留嘅。咁始終你啱啱贏咗個冠軍，你諗下之前早2年西咸嘅情況，人哋贏咗個歐協杯翻嚟，跟住就唔續約俾佢走，然之後你而家睇下換咗人之後踢到點，已經換咗2個領隊啦，換咗跟住然後而家第2個領隊都係沉淪嘅，即係暫時阿破達幫手都係啱啱個排名高過熱刺啫嘛，跟住都低過曼聯咁樣，都係排緊16。咁所以你啱個領隊先攞完個冠軍，然之後成隊球員都好都支持佢嘅喎。咁你係咪真係需要喺呢一刻變呢？我覺得唔好執住啦，唔好搞住啦。我覺得你帶咗一個好重要嘅 point 就係啲球員好支持奧普咯，因為其嗯實睇咗呢排啲 social media，包括阿麥迪臣啦、巴爾法啦、格嗯雷啦、博羅啦，佢哋都有出聲話真係想阿奧普留隊。羅美路都講到好行嘅就係、如果要佢留低，即係其實留唔留到阿奧普都幾重要嘅對於佢嚟講，因嗯，為係咪佢自己本人好似講㗎？好似係唔係佢自己有消息俾人講，講啫。但係有消息咁講，但係其實啊哈你見到阿奧普喺個勝利巡遊嗰度講完之後，阿羅美路攬住佢，就其實見到佢哋真係啲關係都真係幾好嘅。係啊，即係我冇錯。都睇到好多新聞話阿羅美路係真係都幾中意奧普嘅。嗯哼，佢呢個都有啲絕對係啊。surprise 嘅，因為本身嗯踢得差嘅時候啦，有好多傳媒講話其實羅美路踢啊，或者佢想走啊，或者佢唔中意奧普啊咁樣嗰啲。但係呢家贏咗咧，又反而講咗好多，就係話其實佢好最撐奧普㗎啦咁樣，咁係幾係啊，好笑嘅。咁但係冇錯。都啱嘅，即係始終見到阿奧普。阿比蘇馬都有講啦，其實佢踢得唔好啊，或者佢吸少氣俾球會罰嘅時候啊，奧普都真係冇離棄佢，咁佢都好感激奧普，真係仲更加仲肯用佢，其實都好難得嘅，因為你比其他球會，如果有個球員真係犯咗呢啲咁嚴重嘅違規事件，其實都未必再有機會㗎啦。係啊。咁所以見到其實成班球員係好撐奧普嘅。咁同以前唔同，以前我哋好多時炒領隊嘅時候，其實佢哋都失去咗更衣室，或者真係未必係啲球員繼續想幫佢付出。係啊，咁所以冇錯。依家如果唔係因為佢哋球員唔撐佢，而係真係一個過渡期，歐普都有講嘅，因為其實今年如果佢真係仲有機會去做呢個季前熱身嘅嘅備賽期啦，咁其實佢都話比起上年其實真係好多嘢要改變嘅，因為嗯上年即係佢見到上年嘅
賽前準備用起今年成季嘅比賽咧，其實都可以見到嗰個準備係失敗㗎啦。咁係啊，所以佢都話其實好多嘢要變嘅。咁呢個正正就係你 keep 用唔用同一個領隊去繼續好重要咯。因為如果你再請個新領隊，又要再去適應，係啊，或者可能又要換過一班人再去踢嘅時候，可能你搞下搞下都已經季尾或者出年先再有成績㗎啦。咁我覺冇錯，得，既然阿奧普今年都已經交咗佢嘅成績，其實季初我哋成日都講，唉、你攞咗個杯，你唔降班，你有得打，或者係你一打歐聯，你又攞個杯，我哋都心足啦。其實係啊，呢家咪就係呢個結滿足果咯。晒啦，係咁啊，係啦，咁你聯賽踢得好唔好？結果論嚟講，其實都係交咗佢要交嘅成績表嘅。咁嗯，咪再俾佢試下咯。咁我覺得，如果出年你話可能踢半季，去到聖誕節都仲係呢家咁嘅狀態，或者真係好多杯都已經哇好早已經出局啦。咁再嗯。審視係咪再要換人，我覺得好過呢家大家士氣高漲，連啲球迷都開始撐奧普嘅時候，如果你維仲要決定呢家呢個時候炒奧普，我諗你維幾多條命都唔夠死。冇錯，係啦。咁頭先都講到啦，需要重整，其他球會已經開始簽球員啦。咁我哋雖然未有動作啦，但係都已經聽到有啲傳聞開始有1至2個球員已經傳緊有機會加盟啦喎。咁啊，首先第一個就可能如果有玩啲足球遊戲或者 FM 都比較熟悉，因為呢個名都已經聽過幾年，就係 Ryan Cherki。咁啊喺里昂踢緊嘅一個法國中場球員啦。雖然呢個名聽過好耐，但係原來佢先21歲嘅啫，都好後生喎。係啊，呢個好波啊！呢個佢真係傳統嘅10號仔角色咯。咁嗯，我覺得正正係麥迪臣都一個成日傷嘅球員嚟嘅，有呢一個類型球員俾佢同佢輪換，其實係好事嚟㗎。因為係啊，佢歐洲賽嘅經驗又多啦，咁佢能力上我睇好多精華，佢絕對都係一個好波嘅球員嚟嘅。咁但係嗯。佢嘅身形嚟到英超會唔會有好表現，咁就唔知啦。咁但係睇佢對曼聯嗰場比賽都踢得好嘅，佢都真係冇到曼聯班後衞飛起。係啊，踢法上我唔太擔心，因為我覺得佢有啲似咧以前奧迪加德嗰啲踢法，咁但係你都見到佢喺英超啊、阿仙奴都好，都適應得幾好，所以我唔太擔心話佢會適應唔到。反而我有2個位比較擔心嘅，首先第一就係我哋揸唔揸得贏啦，因為而家傳聞咧有3隊英超球隊啦爭緊佢，咁啊除咗熱刺之外咧，咁啊仲有曼聯同埋曼城，咁曼聯我唔太擔心嘅，咁但係問題就係當曼城都想爭嘅時候，咁奧普到底有冇辦法可以施展佢嘅魔法啊？再用一通電話打動呢個球員，等佢加盟呢？咁我真係唔知啦。咁啊，拭目以待下啦。咁啊，另但我相信外第二，要買佢都會快，即係好快會有結係果啦。因為佢 confirm 咗會離開里昂，即係里昂，係，佢唔會繼續留隊噶啦。咁所嗯。以我諗你轉會期開之前，我諗佢都會做到決定嘅啦。係啊，同埋我另外一個擔心嘅就係佢嘅球技，我唔擔心，反而擔心可能係啲性格問題，因為我唔熟悉呢個球員。咁你要諗下，我哋對上一個喺里昂簽翻嚟嘅球員係邊個？里當比利，另外一個性格巨星。咁就係啦，會唔會有同樣嘅事情發生呢？真係唔知道。咁但係我諗呢，其實球會都會做足佢哋嘅自己嘅資料搜集啦，揾翻嚟嘅人都係一個比較。唔敢講質素好好嘅球員，但係佢哋性格一定係好嘅球員先咯。咁所以如果佢哋真係去決定買呢個球員嘅話，去到決定買嗰下咧，咁我覺得佢應該係 OK 嘅呢個人。就咁係啦，講咯，呢家佢好似標價22M歐羅啫，我又覺得抵試嘅22M 絕跌都跌對係啊，咗啦。係啊，而家都買唔到啲咩。咁另外咧，仲有一個雖然唔係話好多傳聞講緊啦，咁但係其實當初我哋賣盧些數過去貝迪斯嘅時候咧，我哋有其中一個條款就係咧，有一個25萬歐羅嘅優先買斷去其中一個球員啦，一個中場球員叫 Johnny Cardoso，咁啊係一個美國國籍嘅一個中場球員啦。我自己冇乜睇西甲，但係我尋日都有睇下場歐協杯嘅決賽，上半場佢踢得唔錯嘅，踢得幾好嘅。咁但係誒、我諗買佢嘅機會都幾大，因為始終我哋用咗盧些數去做一個交易嘅時候，加咗一條條款落去。咁好似 Leo 頭先咁講，即係而家廿幾秒歐羅，即係20M 嘅英鎊，對球會而家一個轉會市場嚟講，真係唔算係乜錢啦。咁如果佢有好表現，我都覺得
值得試下嘅，尤其是我哋而家中場咁需要人嘅情況下。但我又好奇佢嘅踢法似邊個咧？因為佢好似唔係啲好高大嘅佢唔係球員嚟，但係好高大啊，防中。又唔 exactly 係好防守。我諗其實佢都偏向有啲似 box to box，有啲似賓坦古嗰啲類型咯。但係又未去到好似比數馬會上角扭人嗰啲咁樣咯。因為我睇數據喺皇家不迪斯今年踢咗28場，入咗3球，助攻1球，即係唔係啲好有數據表現嘅球員嚟嘅。嗯哼，咁但係佢好似喺即係啲人都講得話喺不迪斯其實踢得唔錯。嗯哼，咁所以我都係啊，有啲好奇，因為佢4號仔會唔會係似真係沙維啊、恩尼斯達啊咁樣嗰啲控場型嘅咧？咁如果係嘅話，我覺得係幫到手嘅，因為我哋嗯哼，中場真係缺乏呢啲控球能力高嘅中場球員嘅。係啊。咁我就覺得買呢個球員嘅機會都幾大下。咁我拭目以待啦。咁傳聞就暫時唔係好多，因為啱啱先完咗球季。哇！咁仲有反而一單啊！今朝仲有一單啊。睇新聞，今朝睇新聞話曼聯傳得好行嘅大納，好似話我哋 accelerate 緊佢嘅，即係去侵解佢嘅，有機會會簽葉士域治嘅大納。咁我覺得如果係嘅話都幾好。我又簽前鋒啊！我真係唔知喎，前面已經係啊，好多人啦。今朝新聞講㗎，因為本身講到話曼聯好想買佢嘅，咁係啊，但係今朝有新聞就係話其實我哋加速咁想，即係有一個 initial 嘅 contact with 呢個大納㗎啦。咁大納嘅踢法大家都睇過幾次，佢對熱刺，我幾中意佢嘅打法嘅，因為佢又係嗯，傳統英超大大嚿衝撞型撞散對方後衞嘅前鋒嚟嘅。咁但係係，你話佢入球能力高唔高咧？就普通啦。咁但係你話要一個蘇蘭基嘅後補去幫手開路嘅，我覺得佢絕對可以做到呢個角色嘅。佢比蘇蘭基好，佢仲跑得快啲添。咁但係我係，諗佢埋門嘅能力絕對冇蘇蘭基咁好噶啦。咁但係都算係英超，即係上年葉士域士嚟講，我覺得佢踢得算比較好嘅一個嚟嘅。係啊。同埋以佢踢葉士域治而入到呢一個入球數，咁佢其實已經都係相當唔錯。我自己覺得就係、我唔知啊，我始終覺得你如果係有限 budget，我覺得補強嘅位置未必係前面咯，即刻需要補強嘅。係啊，嗯，所以佢係一個好球員嚟嘅，但係我對於呢單 deal 對熱刺嚟講係咪真係好大幫助？我有啲保留，我有啲保留。其實好睇我哋會賣咩人咯。先嗯哼，講我哋即係有機會走嘅，今年完約嘅有賓達維斯啦、列基嗯哼，朗啦、費薩科士達啦、Whiteman 啦。嗯哼。係啦，咁然後仲有天慕雲啊，佢都會走啦，因為呢係啊，個租借嘅合約會完結。咁同埋 Marcus Tell 嗯，呢個反而有啲懸念。咁因為我哋本身就淨係話借佢半季，咁但係會唔會俾錢買佢留低咧？都真係未知數。咁所以呢好難啲都講啊。係啊，比較係啊，大機會會離隊嘅。咁然後我哋亦都有好多傳聞話會走嘅，包括頭先講嘅羅美路啦。然之後理查利神其實都有好多傳聞話佢會唔會去沙地阿拉伯咧？咁然後同埋Mikey Moore 啊，我哋其中一個青訓左翼球員咧，都有傳聞話德甲球會多蒙特有機會想針佢，想買佢咯。因為你見而家多蒙特佢都好中意買啲英格蘭嘅球員啦，咁所以都有機會買佢走喎。所以其實好得意嘅，即係當我哋踢得唔好嘅時候，我就會覺得啊，好多球員都唔配踢我哋隊波，好多球員都想去走。但係點解攞咗冠軍，好似理查利神佢都有一定嘅貢獻嘅喺成個比賽裏邊。係啊，你唔好講羅美路直情係最佳球員啦，即係我都唔嗯哼，明點解有球迷想去走嘅。即係呢一個級數嘅中堅，你冇翻70-80 秒，我覺得買唔翻嘅咧。絕即係對係啊，當佢做踢得好嘅時候，咁佢發夢嘅時候就20-30 秒都唔值啦。咁但係係啊，你見佢歐霸杯幾場表演，我唔覺係啊，得真係，即係佢想走都要留住佢啊。咁好彩係啊。新聞都有講，呢家雖然阿馬體會話想今個禮拜快啲傾掂佢嘅，咁但係好似話利維連傾都唔想傾，梗係啦，咁就你有冇睇佢個出價係幾多啊？40幾秒嘅歐羅啊，即係唔黐線，知係啊！我哋買佢翻買佢嚟都唔翻嚟都唔係止呢個價，呢個價。咪係咯，真係搞笑。係啊，咁所以係佢絕對要留啦。你問我理查利神同埋摩亞咧，我自己就想理查利神留低嘅。始終你見佢，其實你見如果你對比數據咧，其實佢
真係唔錯，我自己都好中意佢，好有熱情啦。防守即係無論佢前面幫手防守嘅時候，佢都好願意去做跑動啊，唔錫身嘅一個球員。我覺得球隊係應該要有呢啲人嘅。咁始終但係最大問題係啊，但係佢最大嘅問題就係傷患問題啦，因為佢真係上兩季都踢得比較少嘅時間。咁我希望問題同埋佢真係佢攞住個波控波能力真係唔係咁叻。即係佢就算對曼聯長期賽，其實佢或者四強，其實我見到佢甩咗好多球權，即係以佢嘅表現係唔合格嘅。咁但係佢即係佢搶波啊，或者佢真係都交咗幾腳 key pass，或者漏咗幾腳靚波，又真係有佢嘅作用喎。咁所以好睇之後領隊點樣用佢咯。呢位球員唔容易用嘅，咁但係如果可以好好咁用佢嘅時候，我幾想去留低，因為佢性格好。係啊，跟住 Mikey Moore 咧，我就唔同意賣走佢嘅，因為佢實在首先我哋係啦首先第一青訓啦，第二佢有潛力有表現，但係我覺得佢係應該要借走去磨練一下嘅，需要去俾啲踢多啲一隊嘅比賽去磨練一下咯，無論係落去英冠又好啊，又或者可能真係去其他頂級聯賽，包括德甲啊、西甲啊、意甲啊，呢啲頂級聯賽，我覺得佢係需要攞多啲比賽經驗磨練下咯。我反而覺得佢開始有啲迷，唔知點樣踢，即係佢唔係一個速度快嘅翼，咁但係佢技術係有嘅。咁但係英超你呢家即係開始知道佢有潛力嘅對手，都真係兩個 mark 佢一個，好多時我見到，其實佢都幾難，即係佢唔夠快就好難可以突破到嗰啲防守。咁所以佢點樣去改進自己？我覺得留低有個好處嘅，因為其實我覺得佢未必打翼係最啱佢，可能真係睇下會唔會好似麥迪臣咁樣打中，可能反而仲適合佢。咁但係呢個真係好睇球會點樣去發展佢啦，因為佢絕對係好有潛質嘅。咁但係真係唔好浪費咗佢咯。係咯，好啦，咁大致上今日都差唔多咯，係咪啊？仲有冇嘢要補充啊？呢度？我覺得即係都想同大家講一講，大家可以留言去俾啲意見我哋嘅。咁即係我哋個會，你哋有冇咩想睇、想聽或者想我哋搞下咁樣？因為今年完咗啦，咁其實Ivan 啱啱都講咗一樣嘢嘅，即係大家我哋admin 們就越嚟越忙啦。咁我哋球迷會嘅人數都不足嘅，即係去做嘢方面。咁所以真係都好睇下，會唔會大家有啲乜嘢可以幫下手啊，或者有啲咩大家都想一齊去搞啊。咁其實好歡迎留言或者同我哋傾嘅，因為大家都見到我哋呢排好積極咁樣招會員入我哋嘅 WhatsApp group 啦。咁大家如果未入嘅都可以隨時話俾我哋聽，我哋可以加你哋入去嘅。咁但係點樣幫我哋熱刺香港呢個會去繼續去行落去咧？其實都好靠大家嘅力量啊！因為我哋幾個人真係做唔到啲乜，真係好需要大家一人做一步幫下手，咁先可以繼續係幫呢個大家庭繼續行落去咯。咁今年贏咗個冠軍係一個好嘅幫手啦，因為就算連我哋自己都呢幾年即係大家又各有各忙，而球隊成績唔好，其實都做到越嚟越灰啦。咁所以係咯，同埋都想幫呢個球迷隊幫手去睇下有冇球員想加入啦。咁大家有興趣嘅都可以隨時同我哋講，我哋睇下點樣去安排大家試腳啊，或者一齊嚟去交流下玩下都可以嘅。咁就係咁多咯，我呢度。好啊，係啦，咁記得最後就記得 like、comment、share 啦。係啦，咁係啦，有咩想聽嘅歡迎留言啦，或者係啦想加入無論 WhatsApp group 又好啊，或者想幫手啊，記得係啦，歡迎 PM 我哋係啦，揾我哋啦。咁今集就去到呢度先啦，咁就下集我哋再見啦。好，再見，好，拜拜。Thank you，拜拜。